加倍，唔頂，黃衰嚟嘅你！哇！我唔救命啊！開始俾你食住添。轉到去頭暈先。嗱我3、2、1開始。今日介紹嘅就係超變陀螺嘅003。超變戰陀啊，係咪啊？叫係咯。係咯，都係一樣啫，都係陀螺或者戰陀。03咧，我哋冇買020。本來想買02嘅，不過冇啊，冰藍。咁03咧就係叫做咩名啊？賓尼喎，叫做賓尼兔啊，賓尼啦。係啦。Benny。咁啊黃色呢個就好似魔幻陀螺咁啦，又。防禦。咁啊話説咧，上日我哋就介紹咗呢個紅色呢個，上日介紹咗呢個啦。咁啊一個就唔好玩嘅，一定要買多個啦。咁我哋咧就去啲鋪頭度咧買多個69蚊人仔。個都有。係啦。家鋪頭都有。咁啊，究竟點樣對戰咧？係啦。咁啊，呢個係左回轉嘅喎。就係咯，我呢個右回轉嘅。咁啊，究竟黃色呢個係點嘅咧？阿賓尼係啦，咁啊拆出嚟啦。係啦，拆出嚟啦，賓尼。又係咁嘅包裝嘅，一樣，又係咁。又係咁樣。係啦。咁啊，發射器咧就黃色嘅。係啦。拆。呢度啊，邊度有口？呢度有口。哇！我發射。咁啊，上次呢個陀螺。一唔一樣啊？一樣嘅。一樣款啊係咯，琴日個發射一樣。係咯，咁啊黃色啊。唔一樣喎，呢個係呢度。左回轉咯。誒，呢個上邊戳喎呢個。唔係啊，唔係上邊啊，呢個係咁樣噶。係咯。唔係我呢個咧係咁。側邊咯。咁樣嘅喎。點解嘅？唔知喎。咁究竟邊樣好用啲啊？你試下整落個紅色度。好啊。用呢個黃色發射器新版本。新版本發射。係啦。呢個好用啲喎，好似。係嘛？係咯，呢個好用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對戰啦，咁啊我哋啊買咗2個呢個超變戰陀嘅。係。咁啊，邊個用1號，邊個用3號？我用1號啦。我用3號。係啦，咁啊我哋唔好再叫佢做超能杯啦，就叫做超能環啦。係啊。邊個係超能環？呢個。呢個係超能環。呢個。咁我咧？拜拜。呢個真係。我哋咧就放個主體先，大家各自。對。咁啊，一個打橫，一個打直。係。好啦，決戰到某幾多？加倍，唔頂，黃衰嚟嘅你！哇！我唔救命啊！開始俾你食住添。轉到去頭暈先。嗱，我後加。後加？咁加碼？後加。等啊！哇！做咩我真係攻擊人嚟嘅，我防禦人嚟嘅喎。你左回轉啊！係咯，我左。邊個贏啊？唔知喎。又係似嘅贏啦！哦。Oh my god！ 一齊輸，好，再嚟。今次勁啲啊！今次勁啲。做咩啊？整親咯。我落咗去啦，唔理你啦。後加都。其實唔使整呢個㗎，就哇！加嘢，又加唔到嘅我。哇 ！Oh my god！ 一擊唔到就輸啦。撞咗你出去。好，你1分。我0分喎喂。點會0分啫？你贏我呢鋪。好，到我。1 3。大鋪打喎。喂，等！咪死！唔加得唔得㗎？我要加。加咗去邊度？哇！
合作。唔犀利嘅。戰術嚟嘅呢個。戰術。不如試下超能環對超能環得唔得㗎？嚇，好啊！超能環。超能環對超能環。公平啲，公平啲。哇！自己西走啊喂！哇！我哋應該唔係用呢啲陀螺盤啊，因為我啲超變陀螺盤係冇窿嘅。咩窿啊？冇呢啲窿走出去咯。係咯。永遠都走唔到出去咯。我頭先撞到你出去喎，咁咪加埋。試多次，試多次。好啦，咁啊，呢鋪咧就試下咧，就合體樂。合體樂。咦？唔同色嘅。唔同色嘅。到底啦。好啦，合體樂，即係咧唔使分開啦。係。3、2、1 go！ 哇哇，合體樂！哇好激烈！哇！等陣你就冇晒體力㗎啦。旋風啊！等陣你就冇晒體力㗎啦。你聽啥？咩啊？點啊？係啦。好。掂到我未啊？掂到我未啊？哦。呢個我喎，呢個係中間個。我咪話掂到我未咯，即係掂到你未咯。掂到你冇？點啊？喂，揩到啲，揩邊？哦，一齊，我贏。我輸。我再嚟分開落，格古落。格古落。你交換咗啊喂！我邊個係我啊喂？呢個我。喂！加到。哇！密密對戰。你贏啦！我贏咩？睇個轉度就知啦。喂，我可以解體啊，希住啊！上翻嚟啦！你上唔翻嚟啊？咁樣先得。唔係咁都得㗎，上翻嚟啦！上咗嚟啦！咁樣啊！哇，好犀利喎！你試下。我哋試下咁樣一齊咁樣先，再上嚟再落翻去。未得，係手啊！我熱身啊！好。吸佢上嚟，唔係等佢冇幾耐先。邊個係我啊？喂！呢個嚟咯。吸佢嚟。咦？你撳咗呢個掣放咗啊！我加。咦？咁犀利嘅你？好，唔信再嚟。你吸落。加裝。咁犀利嘅你！吸佢上嚟定加速啊？吸佢上嚟。咁你使乜擰啫咁？跟住再放。咦？點解我甩咗嘅會？我都嚇。哇！亂嚟啊！亂嚟啊！放。Yes。喺下邊。點解我防禦嘅啫？我唔攻擊嘅。你呢個咪攻擊咯。唔好走啊！我捉住你。3層杯得唔得？係喎。咦得喎！好啦，而家你史性時刻到啦，就係層疊。層疊時間。我嚟先。你嚟先。首先就咁啊，唔好咁快啦，一疊。即係我。係啊，磨一下。即係。唔得，咦？甩咗啲咩啊？喂！
係啊喎，呢個係唔可以兩個陀螺啊喎。我哋。得唔得？哇！跟住再疊咩啊？咩啊？呢個。咪走住。三疊。漢堡包。 3層漢堡包。放啦！哦，我嚟。佢咩啊？喂，唔好啊！係失敗嘅，其實係得嘅應該。咁樣吸住啦，吸完之後再吸呢個得唔得啊？我知道邊個位爛咗啦！哇 ！Oh my god！ ！Oh my god！ 呢個位我做咩？我係夾住個嘢嘅喎，都冇所謂㗎。係咯。好啦，咁啊呢度都要推翻上嚟先。推我啊！點啊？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好玩。你覺得？咦？你覺得你覺得呢個爆旋陀螺好玩啲定超變陀螺？其實爆旋陀螺梗係有得爆啊，好玩啲咯。呢個冇得爆啊嘛，呢個係咪？不過可以自己創意。可以自己創意玩。咁啊，今日介紹一個超變陀螺咧，大陸好興嘅超變陀螺咧，就係咁多啦。咩嚟㗎呢個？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